喂，大家好，呢度係嘉頓，呢度每日咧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仲會講呢做 day trade 做法啦。有邊就講重要位置做參考嘅，我哋睇睇呢個道指嘅分析啦。首先啦，我哋 review 翻尋日道指分析先。尋日道指咁啊，先講我哋9月份嘅睇法先啦。9月份咁嘉頓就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嘅，咁上面呢就係45200，下面呢就係44600啦。咁樓上嘅話呢，咁我哋呢方向呢9月份繼續向上睇嘅道指。當我跌翻落樓下嘅話呢，咁我哋方向呢先至有條件喺9月份先至慢慢考慮啊，記得都係考慮啫，向下做係啦。咁啊，尋日嚟講啦，道指呢就咬住咗喺452啦。自從今個禮拜初啦跌咗落嚟之後呢，咁啊一直都喺452附近喺度做係啦。咁所以尋日嚟講啦，都同大家講咗嘅。暫時嚟講，我都唔會咁偏好做沽住嘅，道指都係比較上做買為主，所以有任何買入嘅機會啦，有買入信號做到嘅話呢，咁我都係會主要向上睇為主嘅，係啦。咁尋日就非常之簡單啦，咁我哋就會睇住452呢個位置。咁如果呢個位置呢 exactly 就係9月份重要位置啦。咁啊，如果呢個位置做到 support 買入信號呢，咁我哋就會向翻上面睇啦。咁當然啦，上面第一個位置就睇45470啦，咁再爬到上面嘅，咁上面就睇翻歷史高位啦。咁啊，應該係呢一日。咁啊，呢個聯儲局鮑威爾放鴿嗰日8月22號係啦，跟住之後呢，就係呢個頂位噶啦。咁上面就冇頂噶啦，因為入咗太空噶啦。咁太空就沿用太空嘅做法啦，就不斷向上走啦。咁最後啦，咁你見到道指呢，尋日嚟講呢，就 exactly 就喺452呢個位置。咁啊，同尋日就非常之唔同嘅。尋日嚟講呢，美國市呢，咁我俾翻1小時圖大家睇啦。咁大家清楚知道個分別所在啊。咁第時你將來知道呢，咁啊遇到相同嘅情況呢，就應該知道點樣應對。咁就唔單止就即係淨係睇嘉頓講啦。咁希望嘉頓都能夠透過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都帶到一啲知識啊，一啲交易上面嘅即係一啲睇法啊、知識啊，俾大家去學到嘢嘅。都希望大家都可以進步嘅。係啦，咁啊，你見到啦，前日雖然都喺452附近左右，咁但係你見到美國市時間呢，佢係推翻落452樓下嘅，係啦，咁一直都上唔到上452樓上，咁所以你就明白到前日同埋尋日嘅分別啦。咁點解尋日可以升得咁犀利呢？你會見到佢一直都喺452樓上嘅，甚至乎美國市啦，佢跌翻落去452咧，都即刻可以彈翻上面嘅，即係代表尋日嚟講呢，452呢個位置呢，就開始就成為一個非常之強勁嘅重要位置啦。跟住之後呢，就一直呢都向翻上走啦。你見到兩次係452樓上都係有呢啲 rejection 啊 support 做到嘅，咁買入信號就當然喺樓上做到晒啦。跟住之後呢，就推足全日啦，咁啊去到美國時段收市啦，都係高收嘅，咁啊差唔多又破頂噶啦，咁啊接近上面嘅頂位噶啦。尋日最高就做過呢個45620啊。係啦，咁啊，所以我哋嘉頓嘅分析啦、方向啦、位置啦，咁啊，亦都係繼續非常之準確啦。好，咁啊，所以嚟緊道指可以點樣睇呢？咁啊，講之前啦，希望大家咧可以記得睇完影片嘅留言、點讚、訂閱、分享 CLSS 啊。好，咁啊，今日星期五，首先祝大家有個 Happy Friday 先啦。咁係啦，咁啊，同埋有個愉快週末。咁啊，今日星期五啦，咁啊，我哋有個非常之重要嘅數據，一定要睇實，就係香港時間夜晚8點半，係啦，呢個美國公布呢個非農數據啊 ，MFB 啊，咁同埋呢個美國公布呢個失業率，係啦 ，unemployment rate。咁所以呢，8點半一定要留意住啦，今個禮拜嘅主菜數據。咁啊，至於數字上面啦，咁啊，究竟失業率提高定係減少？咁啊，呢個 NFP 係呢個增加定係減少？同市場預期 expect 幾多？咁呢啲嘅嘢呢，咁嘉頓就唔特別去多講啦，係啦。咁啊，因為分析都之前都講咗啦，分析都冇乜特別作用嘅。因為就算你分析得啱嘅話呢，首先首要條件你分析啱啦，但係分析啱之後呢，會唔會影響到市場向上走定係向下走呢？呢個先至係關鍵所在嘛。咁所以我哋睇住價格走勢，知道個市場應該向上走定係向下走。咁如果個市場出到嚟嘅數據係同我哋嘅睇法一致嘅，咁我哋就會跟個方向行呢，就會更加清晰啦。好，咁啊，呢個就係我哋嚟緊今晚要留意一下啦。咁係啦，咁啊都喺度講一講啦。咁啊有啲朋友仔咧都問嘉頓平時用開啲咩平台 broker 去 trade 呢個金融市場噶？咁有間 broker 咧就叫做 Pepperstone。咁呢間 broker 係嘉頓其中一間有用嘅 broker 去做呢個金融市場嘅。咁啊當中就非常之多產品可以做啦，例如外匯啦、加密貨幣啦、指數啦，咁啊道指、納指、標普、DAX、恒生指數。咁啊，商品、黃金、銀、油，咁啊，全部都可以做到啦。
咁啊，大家如果係嘉能聽眾朋友呢，有兩個優惠可以送到俾大家。第一個優惠就係呢個獨家嘅佣金回贈啊。咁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啦，即係你做交易變相佢就直接送錢落你戶口度，第二日朝頭早即刻到帳，直接可以提款 withdraw 嘅，咁就非常之快啦。因為第二日就即刻到啦，咁就每一日去結算，係啦，就累積上邊嘅。咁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多添，即係例如你做一 lot 嘅產品啦，佢就會送1美元俾大家；你做10 lot 嘅就送10美元，1000 lot 嘅就送1000美元，係啦，咁就如此類推。咁啊，你做得少嘅可能0.1 lot，咁啊送0.1美元啦，咁啊計翻個比例，咁就全部都有噶啦。咁所以如果你係嘉能聽眾朋友呢，咁就可以攞到呢一個優惠啦。咁至於第二個優惠啦，佢就可以贊助你用呢個付費版本嘅 TradingView 啊。咁就最高級別啦，就可以去到1年嘅 Premium 級別嘅，係啦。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呢，就可以研究下呢張 book 下，適唔適合大家用，適合嘅咁就可以攞埋呢兩個優惠啦。咁如果有興趣點樣做呢？咁你睇嘉能嘅 YouTube 影片啦，咁下邊呢有個影片資訊欄嘅，我就擺呢條 link 喺度啦，叫做嘉能使用的平台 Broker。只要你撳翻呢條 link 去開戶嘅話呢，佢就直接知道你係嘉能聽眾朋友啦，就可以直接攞到頭先所講嘅兩個優惠啦。咁如果你本身已經係呢間 Broker 嘅用戶嚟嘅，用緊㗎啦，甚至乎可能以前有個戶口，而家想重新攞翻去做翻嘅話呢，咁啊大家就可以撳翻呢條 link，咁啊 Telegram 再聯絡翻嘉能，咁嘉能就再教翻你點樣攞呢兩個優惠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啦，記得睇完影片嘅做多一步，留言、點讚、訂閱、分享，撳埋隔離小鈴鐺啦。好，咁啊講翻道指啦，咁啊今晚頭先提過啦 ，NFP 非農數據8點半，咁至於價格走勢嚟講，咁就好明顯啦，唔需要大家多講啦。咁啊喺452樓上，9月份仲要位置樓上，你見到一直都跌唔到落樓下嘅，咁啊純粹呢一啲都係呢個日線圖嚟嘅，純粹都係啲 wick 落去下邊，始終都喺452樓上，咁所以冇懸念噶啦。咁啊9月份呢，我哋繼續都係而家呢一刻為止都係繼續向上睇嘅，除非佢今日非農數據佢能夠推翻入去452樓下，係啦。咁如果跌翻落樓下嘅話呢，咁就算冇非農數據啦，佢跌翻落樓下嘅話呢，咁我都會暫停做買先，係啦，再睇一睇先。咁但係而家未啊嘛，仲喺樓上啊嘛，咁所以仍然都係繼續向上噶啦。咁啊，道指都係入咗太空噶啦，咁所以我就等非農數據啦。咁啊，當睇非農數據出嚟嗰時呢，咁啊今日如果仍然都喺45460、45470上邊嘅話呢，繼續喺樓上揾一啲 support 買入上度呢，繼續延續向上啦。咁當然上面嘅第一個位置就係呢一日啦，8月22號嘅高位啦，就係45760啦。咁再上嘅就係歷史高位就冇頂噶啦，咁啊繼續慢慢坐火箭向上推啦。咁啊道指嚟講，都係入咗太空嘅。好，咁啊好快嚟睇一睇個納指先。咁啊納指先講我哋9月份嘅分析先啦。咁啊9月份啦，咁嘉能都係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啦。咁啊上面就係23750，咁下邊咧就係22950啦。樓上嘅9月份我哋方向向上睇，樓下嘅9月份我哋方向先至慢慢考慮，睇下有冇機會向下做。係啦，咁啊納指嚟講啦，咁啊同道指有少少唔同嘅。雖然納指都係入咗太空嘅，咁但係佢喺9月份咧未出到我哋重要位置出邊，咁所以咧暫時嚟講啦，即係你會知道納指嚟講咧9月份嘅方向未咁快明確住，未清晰住，即係仲仍然都喺個即係俗稱中間喺度做緊啦。咁所以都係借助啲重要位置啊、樓層啊咁樣去做嘅。咁但係咧，我哋雖然未有明確嘅方向，咁但係我哋大方向嚟講咧，之前都提過大家啦，納指都係上緊樓梯級嘅，咁所以編號做埋咧係會更加好啲嘅，係啦，咁所以尋日都同大家講，我都暫時三大指數都唔會特別去做沽住嘅，佢跌嘅由得佢跌，佢跌落嚟更加好，我喺啲重要位置度，俗稱可以更加低嘅位置做低買，係啦，咁啊尋日納指啦，咁啊應該前日嚟講啦，咁啊爬咗上去23230樓上，咁我哋上面嘅位置咧就睇有冇機會去到23530，係啦，一係咧佢就爬埋上23530樓上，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再上面嘅目標就係23750呢個位置，9月份嘅重要位置去目標挑戰。要再上嘅話咧，要佢企埋上23750樓上先至可以繼續啦。咁尋日嚟講啦，都係一樣啦，納指咁啊冇回翻低少少，跟住之後咧就直接就爬咗上去23530樓上，咁啊繼續推到去臨尾收市噶啦。咁而家亞洲市入嚟啦，咁啊繼續衝，咁就接近呢個目標噶啦，咁啊爭50點左右。咁啊所以今日咧納指點樣睇咧？首先啦，都係非農數據嘅啦，都係要等呢個8點半嘅啦。然之後咧。
知道大方向都係上一樓梯級，咁所以暫時嚟講我都唔會特別去做沽住嘅。然之後啦，咁啊納指咧都係喺我哋嘅9月份重要位置中間未出到去住，咁所以咧都係我哋都係未咁快有明確方向住，呢個都要大家去清楚知道，即係唔係話明確方向，即係俗稱個市場開始未行住嘅，係啦，即係同以往嘅日子唔同嘅，即係以往日子一出咗去重要位置咧就可以行得好舒服好順咁樣行一段，咁而家暫時未住，係啦，咁你見到呢啲日子啦，譬如呢個6月份啦，咁一出咗後咧就不斷上咁樣，係啦，咁暫時而家未住啦，咁你明白到大家知道個分別所在，係啦，即係知道個市場而家身處喺邊個 stage 啊，邊個階段啊咁樣。咁所以今日嚟講啦，咁啊數據啦，等非農數據啦公布完之後咧，最好佢就能夠衝上去23750樓上，喺樓上有買入信號做到，咁就 perfect 啦，咁就可以延續繼續向上走啦。咁就喺樓上我都係繼續向上睇噶啦，都放向上買噶啦。咁上面都係冇頂噶啦。第一個目標就係23960先啦，即係之前嘅頂位啦。咁再上就都係太空噶啦。咁啊慢慢繼續向上推啦個位置。咁如果今日嘅話咧，佢未上到去23750樓上嘅，但係回翻落去低少少，可能23530。總之喺23530樓上嘅話咧，咁我都係會 look for 啲 support 買入信號，都係向上走啦。咁當佢跌翻落樓下嘅話咧，咁我就等你有冇機會可能回翻低少少，或者佢能夠爬翻上面喺樓上做買入信號，係啦。咁所以今日納指就都係繼續向上睇為主嘅，係啦。佢跌嘅，咁啊由得佢跌啦。咁啊等佢跌定咗之後，我哋再低買就會比較上更加好啲啦。好，咁好快嚟睇下 S&P 標普先。嗱 S&P 標普咧都係先講我哋9月份嘅睇法啦。咁啊兩個位置上面咧就係6457啊，咁下邊咧就係6345啦。9月份樓上嘅，我哋9月份重要位置繼續向上睇，樓下嘅咁我哋先至考慮向下睇，係啦，考慮啫都係啦。咁啊尋日嚟講啦，咁 S&P 咧咁啊同大家講就睇實呢個位置啦，6457啦，因為前幾日啦佢就入翻落去入邊嘅。即係本身啦，佢出咗去出邊，咁但係咧呢一日咁啊，應該9月2號就入翻落去入邊，係啦。咁所以咧，我要去上翻上面，我先至能夠向上睇。咁啊，尋日嚟講就睇住6457啦。咁最後啦，美國市咧都係爬咗上去6457樓上，然之後咧 support 做到，買入信號做到晒，跟住之後咧就繼續向上推啦。咁咧，尋日嚟講咧就未破頂嘅，咁但係今日咧 technical 嚟講咧已經破咗頂噶啦，亞洲時段係啦，咁就再做歷史新高 S&P 非常之強勢，咁所以點解即係咁耐以嚟，即係唔好話咁耐以嚟啦，喺呢段 period 嚟講，都係同大家講美股指數唔好隨便做股，入咗太空嘅，我哋 look for 低買更加好嘅。呢個就係我哋點樣喺市場上不斷持續獲利，唔係見到佢高嘅就走去沽，我哋係睇住個方向去做，然之後揾出位置，跟住之後最好就揾埋個 timing 時機，就非常之 perfect 啦。係啦，咁啊，我哋非常成功啦 S&P， 咁所以今日嚟講啦，都係一樣啦，非農數據，咁啊喺重要位置樓上都係 look for 做賣噶啦，咁只要咧今日喺6457樓上咧，任何一啲買入信號做到嘅話咧，咁我都係向上睇，除非佢今日入翻落去6457樓下，咁我先至暫停做買，係啦，咁啊三大指數都係睇住我哋9月份嘅重要位置就足夠噶啦，樓上樓下咁就好清晰知道應該點樣做啦。好，咁啊，今日分析就係差唔多啦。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啦，同埋希望大家記得留言、點讚、訂閱、分享啦。呢個一定要大家去做啦，因為見到近排真係好似少咗大家去做呢樣嘢，希望大家多多做多啲啦。咁好，咁啊，大家如果想喺市場上揾個老師，能夠1對1去教你做 trade 獲利，街住你去市場獲利賺錢呢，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 Garden，睇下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大家啦。今日係咁多，之後再見。